大家好啊！今日介紹東方超抵玩嘅新領門手錶。好少手錶呢個錶面有 open heart 啦，再加新領門，而且用咗東方嘅自家機芯。一般手錶呢係6時位顯示24小時，咁呢隻就有個日同夜嘅轉盤，取代咗24小時針。另外透視窗見到游絲嘅擺動，好有動感。東方錶採用咗 F6自家機芯，採用咗透視錶底，自動機械可以手上鏈，錶徑係42mm，亦都採用咗保險嘅蝴蝶扣。呢隻第4代嘅新領門啦，採用咗藍寶石水晶玻璃鏡，錶面就防刮花。戴上手俾大家睇下，呢隻 Open Heart 都好有動感。咁呢隻錶嘅公價係4880，我哋有個優惠價俾翻我哋嘅錶迷嘅。有興趣可以上嚟我哋鋪頭試下。今集介紹到呢度，下集見。